洋洋啊，阿 B 點啊？有咗2蚊，以後我哋可以慳多啲錢，可以多啲見面啊！阿 B 你認真㗎？梗係啦，唔係咩？唔係啊，唔係喎，我哋有你唱啦，2蚊可以學唱歌。阿 B 知你唱歌好叻，梗係啦，停一停先。咁點算啊？我住九龍，你住廣州，而家仲有個海隔住，以後我哋咪少啲見面咯。阿 B 唔使驚，其實都係貴少少嘅啫。2蚊，其實係車費10蚊或以下就會維持2蚊嘅。咁樣車費10蚊以上就會係原價嘅2折，即係而家講嘅2蚊2折。其實坊間都有好多 app 都可以睇到2蚊2折嘅費用嘅。阿 B，我對你嘅愛係唔會俾2蚊2折所影響嘅，咁就好啦。